敬軒佢嘅衣着咧，今日佢冇乜特別嘅裝束，係，但係佢嘅黑色嘅打扮，我覺得好謙厚。點解咧？係佢頂帽係一隻馬，隻馬係黑色，佢話自己係黑馬。黑馬，睇下一陣間係咪先冇錯啊？好啦，咁啊跟住落嚟咧，睇下今日呢位金曲得主佢嘅啱啱我哋講咗啦，佢個裝扮係點？最卑微的願望，主唱張敬軒，恭喜晒軒仔！作曲張敬軒，作詞陳詠謙，編曲 Johnny Yim， 歌曲監製 Johnny Yim， 張敬軒。多謝，恭喜晒軒仔！多謝 Amigo。哇！一開始就緊張把聲。好耐冇攞過呢一個杯喺手啦。咁我要多謝 TVB 啦，要多謝我個唱片公司英皇娛樂啦。要多謝公司入邊嘅所有同事啦，要多謝吳宇大哥啦，多謝我哋嘅大佬啊 Douglas 啦，多謝 Manny 啦。多謝所有投票俾我嘅觀眾，同埋多謝上帝，仲有多謝我嘅屋企人。多謝 Amigo， 多謝。誒，客氣。客氣。咁啊，即刻同我哋演繹呢首歌啦，好嗎？唔該晒你。 Thank you。求你別要太早甦醒，床上卻要壓下來追兵。或者親密是一種極刑。被逼裸露着孤身隻影。陪着我，如像你問他人那樣，馴服我，平復我心癢。難獨佔，難分享，現在恨不得去搶。承認你給我這下場。多謝大家，多謝 TVB，thank you。好，恭喜晒張敬軒。啲眼音冇長咗咁多啊！突然間啊，係啊，自然長啦，真係。